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翻嚟玩下佢。嗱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試下數碼線對聲音嘅影響有幾大。嗱，數碼線顧名思義就係將數碼嘅資料去傳送。咁理論上咧，數碼線都係0101咁行過啫。理論上對個聲音嗰個影響應該唔會太大嘅。今日咧，我哋試一試用兩條唔同價錢嘅信號線，睇一睇佢對聲音嗰個影響有幾大。嗱，今日試嘅兩條線咧，一條咧就係我經常喺鋪頭用嚟試機咧都會用到嘅一條 Apogee 嘅 Wedge-Eye 嘅數碼線。呢條數碼線咧，其實嗰個聲音咧都非常之唔錯，非常之稱職。咁另一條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嘅 reference。呢條咧我自己喺屋企都係用佢。咁呢條咧就係 Arcolink 7N 嘅 A2500 AES 嘅數碼線。點解突然間咁有興趣玩數碼線呢？因為鋪頭咧啱啱翻咗一套 CH Precision 嘅 C1 同埋 D1 轉盤加解碼組合。呢一套解碼組合咧，我自己都想聽咗好耐㗎啦。一於咧今日翻嚟就玩一玩佢。系統咧個其他部分咧，我都會用翻上一次我試 CD 機高錳嘅前級 37S 加翻呢個 ATC 50 Active ASLT 嘅有源喇叭。事不宜遲，所有嘢 set 好晒，我哋先聽一聽，用翻條 Apogee Wedge-Eye 開聲先。Speak softly, laugh and hold me warm against your heart. I feel your words, the tender trembling moments start. We're in the world, our very own, sharing a love that only few have ever known.哇！一開聲，成個分析力啊，音場嗰個密度啊，空間感啊，都係非常之犀利。呢個組合咧，俾我最大個感覺咧，就係所有嘢咧係非常之定。出嚟嗰個聲音咧係好穩定、好定同埋好寧靜個背景。可能亦都因為咁咧，聽多咗好多細節。我覺得咧，比上次我試嘅任何一部 CD 機嗰個細節咧更加多。好啦，我哋不如轉一轉，用 Arcolink 嘅 A2500，又試一試呢套組合。
知大家喺鏡頭前面聽唔聽到？我喺呢度現場聽呢，嗰個分別呢都幾恐怖下，完全呢好似換咗一套機咁樣。聽出嚟嗰個感覺呢，個分析力啊、密度啊、空間感啊、寧靜度啊，比頭先呢係更加再上咗一層樓。更加重要咧係，除咗個分析力提升咗之外咧，好多微細嘅弱音咧都聽到晒出嚟，咁令到咧成個畫面咧，聽出嚟嗰個感情啊、人聲個感情啊、樂器嗰啲擦弦嗰啲微動態啊，亦都好明顯咧顯現咗出嚟。多咗呢啲微動態咧，感覺上咧就係所有嘢嗰個感情咧係好咗好多。整個聲音咧唔單止係好襟聽，而係咧你越聽越想聽落去，唔想熄機。其實咧，從前我自己咧都覺得數碼線都係行0101，應該咧嗰個重要性係冇咁大。咁但係咧聽出嚟係真係分別都幾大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